早晨咁多位，而家時間5:10，我哋已經準備出發去機場。我哋喺機場，我哋班機呢就係7點搭10，不過而家6點幾，有超多人機場。我哋飛機上面飛機餐就係雞蛋仔，超好食。我哋而家準備去酒店。酒店提供咗一啲迎賓飲料，就係呢個 Coco Blanco 嘅嘢飲。我哋而家準備 check in， 跟住有威尼斯小鎮風情嘅街，識住 Fan Street。好，我哋而家搭 lift 上去。Sunset Bazaar。幾靚啊！咁樣望出去都。Hello。你會入鏡㗎喎。Hello。你會有鏡。Hello。請問你知唔知我哋而家喺邊啊？因為 YouTube 上面俾人見到喎。我唔剪㗎喎呢個部分。唔講嘢啦，唔講嘢啦，拜拜啊！好啦，我唔剪啦呢個部分。Hello 啊。Hello。呢個部分我唔剪㗎喎。好啊，你唔好剪啦，你完全唔剪，之後唔 post 上去咪得咯，係咪？我呢個就唔剪咗 post 上去喎 ，OK？OK？我依家Smart Square就係我哋酒店。我哋而家喺一間食飯嘅店鋪頭，呢個就係我嗌嘅 Passion Fruit Smoothie 啦，好好飲嘅，有啲酸酸甜甜咁。上面呢，佢呢仲有少少類似雪糕傻啤嘅嘢喺上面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啱啱嘅牛肉粉就上咗嚟啦。我哋啱啱呢就食完飯，就喺酒店隔離行下啦，好熱鬧。嗰度仲有一間超市仔添，有好多嘢賣㗎。右手邊嗱，左手邊嗱，即係嗰間埋係一間未起好嘅酒店。之後前面呢就係我哋嘅前面呢就係我哋嘅酒店La Festa啦。呢度呢間咖啡店應該大家都有去，喺香港都有嘅。前面嗰個噴泉啦，就係咁多，其實都好熱鬧、好豐富㗎呢度嘅環境。呢間呢就係我哋嘅酒店，到門口就見到度轉門，梗係玩下啦。呢個呢就係我哋嘅酒店大堂啦。我哋而家行緊去 Kiss of the Bridge 嗰度，就係嗰個啦。整個紀念到死日，咁我哋先影出嚟海嘅，我哋沿住個海直行，咁一路都會見到海景啦。你想再嚟都得㗎，Jade Maria 都係包型。唔使嘅。呢個男出嚟，呢個都好似係啊。我有講過。咁頭先嗰個 ticket 呢就係賣，OK，咁個盡頭呢就應該係嗰度啦，同嗰度之間嘅橫跨咗，咁所以呢就好似石咗咁樣。
左同右呢個前面有分叉路，就其實都係一樣嘅。咁今日又喺呢個 station 度睇呢個。唔知8點。8點半有表演嘅。佢叫我哋早半個鐘入。如果我哋真係 miss 咗嘅話，就追 Jason Maria 過嚟。Jason Maria 今日翻到呢個 show 係啊。咁得意咩？好似係啊。我呢度咧就有瓦遮頭可以行友。我影翻過去呢度。係個表演場地啦。我影翻過去呢度。嗰度咧就好明顯係觀眾席。呢一個 curve 咧係 BB 放住。呢個 curve 我哋。做咩啊？我哋唔係一齊影嘅咩？經過15分鐘嘅路程咧，係終於都到啦 Kiss of the Bridge， 就係呢兩條橋嗰個中間黐住嗰個位啦。我哋坐低咗喺個 cafe 度，嗌咗3杯嘢飲，就係熱情果啦、後面嘅西瓜啦，同埋菠蘿加茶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返到我哋間房裏邊咧，咁就 room tour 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就係睇下個地圖先。我哋間房就紅點嗰度就有個露台咁樣啦。咁其實呢一層咧都超大啦，有超多房。咁紅色咧就係火警逃生路線啦。係啦。In case of an emergency。好啦，下一度，我哋咧就會去到咧一塊鏡啦。咁塊鏡咧隔離就係廁所啦。咁廁所呢度咧就係有個洗手盆啦，之後下面呢個櫃應該開唔到嘅，就係風筒啦下面。咁風筒隔離咧就係啲上面就洗手盆隔離啦，就係啲刷牙嘅用品同埋一啲 amenities 咁樣嘅。呢個櫃應該係開唔到嘅，裝飾嘅啫。好，呢度就係沖涼嘅位置啦，咁隔離就係去廁所嘅位置啦。呢個咧嗰個廁所較得意，係識左右搖擺嘅，唔知佢係咩問題啊？咁我哋沖涼嘅位置啦，可以開返門啦，唔識開門。咦？點開㗎對門？啊，係咁開嘅，好，拉就得㗎，就係咁樣基本嘅沖涼位置啦。有 rain shower 嗰陣係。好，之後呢邊咧就擺咗啲熱水壺啦，即係有幾多水、茶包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度咧已經係有好多我哋嘅個人飲品已經擺咗喺度，咁所以咧就係咁樣。咁樽水咧，你個玻璃樽要留返喺度，如果唔係佢咧 refill 咧要收你錢嘅。咁呢一啲杯全部都好得意啦，咁樣嘅杯又係。La Festa 自己嘅杯嚟嘅。好，咁呢個就冇乜特別啦。係，咁個下面都吉嘅，但係其實真係嘅就個雪櫃。
佢有好多嘢飲喺裏邊㗎，但係全部都係要畀錢嘅。係咁啦。咁跟住咧就向裏邊發展，睇下裏邊有啲咩先。裏邊咧就2張雙人床啦。咁其實喺個廁所望到嘅，就咁啦。之後有堆人喺度瞓覺，就擺咗嘢啦。咁其實出邊仲有個露台，不過好細啦，同埋有好多花草樹木遮住咗咧，我哋就唔出去啦。咁呢間房基本就係咁啦。我哋啱啱入咗一間食韓國菜嘅鋪頭，咁就啱啱搶前菜，就係2樣辣嘅嘢，一個唔知蘑菇，即係啲菜啦。呢個海鮮嗰個 pancake 係好食嘅，呢個咧就係個海鮮 pancake 啦。而呢一個咧就係個牛肋骨，好軟，好好腍，好好食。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嘅行程，聽日嘅行程更豐富。記住留意啊！